早晨，各位朋友，今日係2025年嘅12月15號，星期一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四字成語。咁第一會可以介紹四字成語。今朝瞓醒覺嘅時候呢，咁啊見到天氣都幾好，咁啊雖然凍凍地，咁落街呢就有啲陽光，哇，好舒服嘅天氣。咁啊落街食早餐啦，食早餐嘅時間呢，就睇到個報道喎。咁個報道就講緊近排咧有一班人咧應該都幾多嘅，好多人喺㗎唔知點解會去元朗一間賣肉餅飯嘅地方去食肉餅飯。咁咧我見到佢係喺個報道度講咧，其實排隊入去食飯咧最耐好似排2個鐘頭。咁我就諗緊，其實肉餅飯唔係唔好食，咁我又未食過呢一間啦，咁我唔知呢間好唔好食啦。咁我就諗有啲無厘頭，點解啲人會人哋去佢又去咧？咁好奇怪啦。咁我諗緊，因為我間中都有煮嘢食嘅，咁我整嘅肉餅一般嚟整，我係整嘅土有肉餅啦。咁我啲家姐話，我幾個家姐都話喎，好好食㗎，我整得。咁我太太咧，佢久唔久要整個肉餅嘅喎，通常有2款啦，一款係土肉餅啦，一款就係梅菜肉餅啦。其實非常非常之好食嘅。咁我唔食過嗰間元朗嘅肉餅飯，肉餅好唔好食我唔敢講啦。咁但係諗緊點解啲人一窩蜂會湧去食咧？咁其實佢哋有冇自己嘅意識啊，或者冇自己嘅想法？其實你中唔中意食肉餅嘅究竟？有啲人係唔中意食肉餅嘅喎，或者土肉餅、梅菜肉餅，我唔知嗰個咩肉餅啦。總之有啲人唔食肉餅噶嘛，佢唔中意食噶嘛。點解我諗緊嗰班人裏邊都有啲人係真係人哋去佢就去咯，好似去打卡咁喎。咁我就諗起一樣嘢，一個四字成語都好貼切嘅，就係隨波逐流呢4個字。隨波逐流就係講一啲人咧，佢冇自己嘅意識，冇自己嘅嘅想法。人哋行東佢行東，人哋行西佢就行西。總之人哋做乜佢就做乜，唔理嘅喎，啱唔啱或者中唔中意都冇理喎。總之人哋做乜就做乜啦。咁所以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四字成語就叫做隨波逐流。可以大家研究下，上網再探究下隨波逐流點樣用，或者係再可以睇清楚多啲意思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